你喊未㗎？你仲未？我審問你。拜拜。自從呢條片之後，我亦都冇再講過關於英國、香港或者移民相關嘅嘢。究竟我哋初到埗英國嘅時候係點樣適應？有啲乜嘢要適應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 Sammy。話說咧，我嚟到英國咧都有年幾㗎啦。作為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就算到而家都有啲唔習慣嘅事。更何況係我哋啱啱初到埗英國嘅時候，諗翻起第一日咧，其實都幾災難，因為始終同自己媽咧唔同啊嘛。無論係建築、語言、飲食、習俗等等。我相信大家都好奇，究竟啱啱嚟到英國嘅香港人乜嘢係唔習慣嘅咧？今日我特登揾咗幾個人嚟訪問下佢哋。請問你最唔慣嘅係咩咧？咁梗係語言方面啦。你喺香港冇學英文嘅咩？有啊，不過嚟到冇用咁鬼啫嘛。Hello mate. Hi. What's your name? Casper. Pardon? Pardon? 咩字嚟㗎 ？Pardon? Pardon? Pardon? What the hell? Hey Casper, could you pass me the pen? Cheers. Cheers. So we are gonna visit Bristol at last. You happy with that? 唉，冇計啦。就算你喺香港讀英文讀得幾好都好，都係唔會100% 聽得明嘅。因為我哋喺香港學嘅係 General English， 但係我哋喺英國用嘅係 Native English。請問你英國最唔習慣嘅係咩咧？唔慣啊 ，education 咯。個鏡頭呢度，唔係呢本簿。唔好嘈啦，唔到 grade 9係咪呢副咋？點解最唔慣係教育咧？我只可以話係同香港完全相反。好啦，同學，放學啦。我講一次今日要做嘅嘢。數學1至5版，中文就要抄寫。英文讀書7至10收頁，你嘅功課要15至12，要食就仲有首歌啊 ，history、highlight 嗰啲重點。好啦，就係咁多。哇，好彩唔係好多啫。唉，11點一定做得完。That's all. Have a nice day. 冇啦，即係成日都冇功課，又都係得個1份，真係好似周身唔聚財咁樣。有冇默書啦，跟住又冇測驗啦，啲老師仲要超 nice，唔會問候你啦，真係好唔慣。咁啊係嘅，香港呢個地方又急促又注重效率，比起呢個馬會英國係輕鬆唔少嘅。更何況英國個學校基本上係冇校規嘅，香港嗰啲真係可以講成日嘅。雜物嚟，啲燈唔可以過眉啦，滴水唔可以過耳仔啦，可以帶手機啦，唔可以淋鬚啦，啲物唔可以有圖案啦，啲裙咧唔要過身，啲花唔可以深色啦，可以染髮。最唔滿意嘅係學啦。But anyway。未返學嗰啲係冇呢啲問題嘅。點解你最唔習慣嘅係咩咧？咩啊？飲得奶啦？唔係，最唔習慣。最唔習慣間屋咯。哦，你覺得間屋最大分別係邊？咁梗係大細啦。哇，間屋咁大嘅，廁所，有樓梯啊！呢個咩嚟㗎？哇！呢份咩嚟㗎？就係玻璃啊！咁啊係嘅，比起香港啲1平1尺嘅樓，英國啲樓真係平唔少嘅。以前都唔會諗買唔買一個有花園嘅屋，而家就會諗買花園幾大嘅屋，瞬間好似 upgrade 咗上 VIP 人生嘅。不過講下又講啦，呢度啲嘢平到真係好似買咗張 supermarket 嘅 VIP 咁嘅。聽講你喺香港都做跑腿買餸嘅。嗯哼。咁你喺度做跑腿最唔慣嘅係咩咧？哇，價錢咯。我想講咧，初到埗嘅時候，我都要將呢一個小數點啊，要褪後一個先知道佢係咩花料。呢度最平嘅嘢係啲包啊、朱古力啊同埋嗰啲肉。呢個咧就3磅啦，即係港幣嘅30蚊。佢最 payment 都唔慣啦。香港就啲人都用嗰個 counter 嘅，呢度咧最多人都係用呢個自助式嘅，幾高科技。雖然英國好似好多地方都係好過香港嘅，但係其實有2樣嘢係唔好嘅。請問你最唔慣嘅 Taste and scent 係需要慢慢。請問你最唔慣嘅係咩啊？嘢食。Why? Everyone 都知道 Hong Kong 係美食嘅 heaven，many 特色林林種種。But in UK fish and chips 仲係 fish and chips， 又係 fish and chips。咁英國都唔係淨得 fish and chips 食嘅。Yes 嘅 ，Step 其他 hamburger、pizza、potato。Guess what the hell？
係咁噶啦，英國啲嘢食真係冇香港咁多種類，嗰啲 burger 啊、potato 啊，真係唔係食得好慣，所以大部分人都選擇係留喺屋企煮嘢食，多過出街食，因為出街食有第二種煩惱。因為你哋最唔習慣嘅係咩咧？你覺得係咩？交通咯。我都唔咁交通咯。 example， 你望住我。到你啦。你哋都見唔到嘛？成日自己都出街。Fine。香港你可以有一張八達通嚟搭巴士啊、小巴啊、MTR 啊、的士乜都得，但係呢度唔係嘛？我阿哥仔開始睇下，你可唔可以車我去？自己行啦，好貴啊啲油。 3英里啊，大哥，你車我去啦！我阿哥整個 country side 巴嚟車我。我冇腳㗎，自己行啦。冇錯，冇車。等於冇腳。因為英國比香港嘅地大唔少，所以好多地方其實都唔可以徒步行過去。而且英國交通工具都係一個共通點，就係貴。變相每個人至少都有一架車，先至夠方便。好啦，以上全部為個人經歷，圖片只供參考，以實物作則。好。我哋不如講下你哋第一次嚟英國有咩唔慣嘅？你揸車又好，坐車又好，你見到個路咧係比香港闊啦、長啦。最唔慣啊嘛？冇香港人啊！我哋4個係學校唯一嘅香港人。最唔慣咪就係學習。我要學習問題。咁我最唔慣始終都係語言問題，好似前面咁講啦 ，pardon 啊、爬燈啊、cheers 啊、happy 嗰啲咧，有啲真係好難融入嘅。咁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記住睇被留下的人。又嚟。其實 what the hell？ 走 run。下一句係咩？做咩事？